歡迎大家再次返嚟青島。咁今日呢，會同大家開一盒簡中版嘅 CFV9C，咁或者係日版嘅 SV8嚟嘅。咁啊呢盒呢，就係我喺前海一方城嘅寶可夢道館嗰度買嘅一個肥包，咁啊50蚊一包，咁啊一盒入邊有6包嘅。咁啊大家喺開呢盒卡之前呢，咁啊記得like 我條片啦，訂閱我啦，咁啊你哋嘅支持係我最大嘅動力嚟嘅。咁啊事不宜遲，咁啊即刻同大家開咗呢盒。一盒入邊有6包，每包入邊有20張卡，但係簡中版呢，就係冇保底嘅，但係佢哋呢，又有啲獨佔嘅喎。咁啊好唔好彩呢？就真係睇下自己啦。咁佢啲高 wear 呢，即係 UR、SAR 或者 SR 呢啲呢，得1%，所以機率呢都係好低嘅。好啦，球閃都有 Master Ball 嘅。RR 貝龍。道具卡，希望護身符。都係 RR 電蜘蛛，唔會連一個 hit 都冇啊！AR 哦，捷拉奧拉電貓一隻。但係咁講，喺寶可夢道館呢，用一個原價買返嚟嘅卡呢，個感覺係幾舒服嘅。RR嗰張 AR 就係我嘅保底，可唔可以嚟到個 hit 啊？
M 波都冇啦。喂，都係有張 M 波嘅。壓力路啦。hello，冇啦。咁啊，呢盒揀中開完嘅結果就係咁，冇保底嘅感覺，其實都唔係好舒服，但係志在過癮下。好，今集嘅時間係咁多，咁下次再同大家開個其他嘅 Pokemon 卡啦，拜拜。